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樓市知多啲，我係利嘉閣嘅 Chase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422尺嘅 YOHO Town 單位，佢比393咧多咗個露台，咁啊令到咧如果中意晾衫啊嗰啲嘅家庭咧就非常之合適㗎啦。依家睇睇單位內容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其實見到非常光猛。其實我依家影嘅時間已經係4點半㗎啦，廳嗰度完全冇開燈。咁廚房咧，佢就係典型嘅新鴻基風格嘅廚房啦。咁就雪櫃、洗衣機、微波爐全部都係喺呢度噶啦。咁廳咧就係客飯廳好分明嘅，呢個位可以做鞋櫃，之後飯廳啊、客廳啊咁樣咯。咁望嘅景觀咧就係望翻市噶啦，市中心呢度咧唔會變動，所以咧都非常之寧靜啦。咁入到嚟啦，就係呢個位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呢度咧就名廁、浴缸，業主翻新過一段時間㗎啦。呢個位咧就係第一間房啦，第二間房啦。如果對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過嚟有新加揾我或者 WhatsApp 我都得。我係利嘉閣嘅 Chase，記得啊，仲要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。拜拜。